榮獲提名最佳女主角悲劇正劇包括黃婉之《天色2025》，滿分娛樂。由嗰一刻開始，我做嘅所有嘢都係為咗同你一齊。我冇得揀啊！我要離開 Alice 嘅生活啊！伍潔欣《秋之夢》，眾聲喧嘩。你哋去咗意大利啊？係咪啊？哦，你冇理由唔記得㗎，嗰張卡你寫㗎。哦，係咯，哦，你記唔記得㗎？係，你冇辦法記得晒所有嘢嘅。李妮珊《Ellie My Love》，劇場空間。彭秀慧《阿娜2.0》，風車草劇團。我 OK。咁點解仲係咁唔開心咁嘅咧？你又知我唔開心？眼神。哇，咁虛無縹緲啊！眼神冇得呃噶喎。咁請問你喺我嘅眼神度睇到啲咩咧？孤獨。黃志文《薄家梵歌2025》，鄧樹榮工作室。就俾我哋見識下你呢方面嘅技巧啦。蘭迪大笑，佢向哭泣嘅杜巴梯展示佢嗰隻毛神神嘅大髀。譚善言《鱷魚之吻》，奇人香港 Native 光上娛樂，熱烈工作室 Fabi Production。佢令我諗起你老公同你講離婚嗰一刻，你有得揀㗎。我可以揀啲咩啊？我真係一個投資。係啊，失敗嘅投資。好，請 Edmond 幫我哋揭曉。俾得，等陣先，呢個經過核實之後。OK，我諗係大會方面應該要有啲嘢宣佈嘅。經過會計師核實點票之後咧，出現咗2位候選者同票，跟住再經幹事會投票之後都係同票，所以根據會章，我哋第一次歷史性地會有2位最佳女主角悲劇正劇。好，呢個係一個歷史性嘅時刻 ，Edmond 有請宣佈。第34屆香港舞台劇獎最佳女主角悲劇正劇李妮珊。34屆都未出現嘅呢個情況，恭喜晒！仲有一個係有2個獎座嘅。哇！我好犀利，我邊個講嘢先好啊？邊個講？Karen 先，講下你嘅得獎感受。大家好，我叫彭秀慧。因為我知道呢度有好多人都未必認識，我都唔認識你哋，所以我先介紹自己。我叫彭秀慧。一路個心情都好放鬆，直到盧智深上台。我就心諗，我好想攞獎，我好想盧智深手上攞呢個獎。
因為佢係我成長入邊其中一個好重要嘅戲劇對手。同埋我對上一次攞呢個獎係咸豐年之前，我都唔記得，好似係2000幾年。咁跟住喺周圍走咗啲世界之後，翻嚟呢度，我今日個感覺就係有一個叫做 sense of belongings。劇場係有一個 sense of belongings， 同埋見到舊嘅朋友，亦都翻去風車草劇團去排 Anna 呢個戲，都有一種 sense of belongings。所以我好多謝，先多謝評審，先多謝劇協，再多謝風車草劇團，邵美君 I love you， 多謝阿祖、阿 D， 多謝你哋風車草俾咗呢個 sense of belongings 我，多謝陸欣，同埋多謝 Anna 呢個角色，我覺得好難演，但係當我迷失嘅時候，我唔驚，因為我有同伴，我有好好嘅領隊，我有好好嘅導演，所以多謝。希望我可以繼續做戲，繼續同好鍾意嘅人一齊尋找 sense of belongings。Thank you， 恭喜晒 Kieran， 恭喜晒。好，到你講下急。大家好，我係阿咪李麗珊，我今年又係需要。對唔住，我有啲多我需要講啊，但係必須。首先，我好多謝劇協，我可以做我心愛嘅事，我仲可以獲得鼓勵，我好幸運，所以多謝你哋，多謝所有教過我嘅老師。我咧呢度我本身括住，我唔好嘥時間。我多謝君仔，我超中意君仔。我多謝君仔，我多謝淑儀，我多謝菲兒、Janice、Acty， 好多。我記得嘅係得咁多，暫時對唔住。好多謝你哋，我每次排戲都會偶爾諗起你哋教過嘅嘢啊！我會繼續學習做一個好演員。我要特別多謝 Acty 喺今次嘅演出同我哋一齊上咗個 movement 嘅 workshop， 令我哋好似翻返去學校上堂咁，好幸福。好多謝好多我遇過好好嘅前輩，你哋嘅鼓勵令到我相信你哋一直相信緊嘅我。好多謝我阿爸阿媽同我家姐，佢哋多咗嚟睇我做戲。雖然我成日都表現得好唔耐煩，但係內心真係好開心你哋會出現。我要多謝 Curtis 嘅媽媽，我要多謝佢哋嘅姨婆。今日我見到其中一位姨婆，娟姨婆，佢見到我咁樣一身裝扮，佢幫我戴咗一條鏈，我覺得好威啊！多謝。等我哋。佢哋嘅支持同愛，等我哋可以全程投入去做我哋想做嘅嘢。跟住落嚟，我要多謝 Ellie My Love 呢個演出，多謝劇場空間同埋阿球。Ellie My Love 喺22年只係一個輕製作咩嚟嘅？輕製作。但係當年嘅我哋咧係冇放過呢個機會去磨練自己嘅技藝，就係嗰陣開始我知道冇嘢係熱血解決唔到嘅。多謝編劇 Ming Sir， 佢俾我哋好大自由度去繼續想像呢個劇本。多謝聯合導演布布，你溫柔嘅指導同埋支持，令到我哋放膽去試所有我哋想試嘅嘢。我要多謝每一位演員，首先包括首演有參與嘅發仔。會去邊？今次加入嘅阿新，仲有一直互相扶持嘅希彤同埋 Terence。最後我要多謝另一位導演，亦都係我最心愛嘅 BB Curtis。我呢個鏈咧有得打開係佢同我嚟嘅。多謝你一直都喺度，一直相信我做到。多謝你帶領我哋成班演員由基本嘅 physical training 到集體構作，呢套戲真係有呢樣嘢㗎。原來集體戲劇構作，4年間你從來都冇質疑或者放棄過我哋。你係呢個團隊嘅大腦同埋心臟，亦都係我本人嘅心肝定嘅。你會對我好嚴厲，但係又無比咁溫柔，可以做到你嘅演員同埋你嘅伴侶，係我覺得最幸福嘅事。最後我想同各位演員咧，包括我自己講一句，我想寫呢個時候，我唔知點寫，我未能夠一句咁概括我對你哋嘅感受，但係我真係好中意你哋啊！我可以同你哋一齊排呢一套戲，就係我最快樂嘅時代。多謝你哋，多謝大家。恭喜晒李麗珊，恭喜晒 Kieran， 恭喜兩位，亦都多謝 Edmond 幫我哋頒獎。Thank